一挫咗好耐係嘛，即係都仲未可以表演係嘛，好開心同埋又有啲緊張咁樣咯，因為始終自己第一次喺紅館同大家表演唱歌咁樣啦，因為由細到大都去睇好多紅館 show 啊，即係會俾好多嘅 show 去感染到自己或者啟發自己一啲嘢。咁到自己做嘅時候，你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個 good show 俾大家睇，即可能可以等大家可以有個美好嘅回憶咁樣。其實上次個期咧就係2020年4月嘅，咁嗰陣時就改咗個名叫做 Spring of Hope 啦。咁就因為隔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大家覺得成個社會氣氛啊，或者係嗰、那個啱時間聽嘅主題都已經有所改變，經歷咗呢兩年一啲嘅失去啊，即可能自己嘅生活秩序唔同曬啊，咁又少咗時間見朋友啊，咁失去咗一啲嘢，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學懂一啲嘢。但係當你真係喺一個 loss 嘅階段裏面咧，你個人係踏實好多，因為你會好睇清楚自己究竟係需要啲乜，或者係要追求啲乜。咁所以我都好珍惜有 loss 嘅階段嘅，即係好似譬如今次改期改幾次，我覺得我賺咗㗎，因為多咗時間去準備啊。咁我又多啲時間去排舞啊，咁所以每一 part 可以做到多啲俾大家睇咯。見到有句 quote 咧，有句英文喺個 poster 度嘅，咁嗰句 quote 就係想講話，經歷過困難同挫折之後，你會認清楚自己嘅弱項同埋極限，咁你從而變得心靈更加強大，咁去面對將來啊，為自己同香港打拼咁樣咯。呢兩年其實都有寫歌，咁但係寫啲歌比較有無力感啊，咁我好唔想將一個嘅 vibe 去投射喺我自己音樂度。咁所以今次就揾咗直爺同埋阿鐘去寫歌咁樣，做 Rubber Band 嘅六號去幫我導演呢一隻歌嘅 MV 咯。咁佢又比較慢啲啦，咁但係我又覺得好值得等啦，因為我真係好欣賞佢佢嗰種好温暖人心嘅嗰種性格啊，即係佢拍啲嘢出嚟都好有嗰種好貼地啊，好有情，好細膩嘅情感啊，有一種。我好中意食嘢，其中一句佢寫就話係信仰信過祈求什麼，為求成為微弱亮光。咁我就覺得佢呢個螢火蟲論咧，係我一聽到嘅時候已經俾佢好感動啊！覺得佢講得，因為佢話其實每一個人可能嘅力量係好微小，能夠發出嘅光亮係好少，但係積少成多，大家集合埋一齊咧，就係可以照亮世界。好靚嘅詞咯，即係好似一封寫俾香港人嘅信咁咯。因為佢裏面嗰個意思係好善意嘅，即係拍嗰畫嗰個漫畫，一個人喺唔同嘅年齡裏面咧嘅自己咧交答，然之後咧就將自己嘅傷口去撫平同埋醫治好自己當天嘅傷口，即係可能年老啲嘅你會安撫童年嘅你嘅一啲童年陰影或者傷口。而家嘅香港人係好需要學懂呢一個技能嘅，就係點樣撫平自己嘅瘡疤同傷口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點樣過生活啊？即係日日都咁多奇形怪狀嘅嘢。我其實同大家都一樣，我會聽翻自己啲歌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作品很好嘅，佢係記錄低某一段時間嘅你自己，或者記錄某一段時間嘅難過或者嗰個時刻。咁你會諗啦，哎呀，嗰陣時我自己覺得好困難，跨唔過嘅一啲嘢，其實望翻轉頭都跨過咗。咁嗰陣時我得，我而家一樣都得咯。我會容許自己隨心沮喪一輪嘅，即係如果唔開心嘅話。咁但係到真係實踐嘅時候，就會用翻個積極嘅態度去諗嘢。我覺得啊，我做嘅嘢全部都冇踩界，所以我啲歌全部都唱得嘅。即係我會咁諗，但係同埋我覺得好幸運，自己就係喺香港度長大，喺香港度做創作。我希望呢一份自由唔好改變啦，即係以後或者都大家都能夠捍衞呢一份自由咯，即係好重要，因為創作個自由係最基本個基石嚟嘅。咁你都係畫夫定畫師啊？隨機應變，隨機應變，因為你始終而家真係太過有好多事情都。不是我們所想像的樣子，是啊，但是我覺得盡做，所以剛才講的那句那首新歌《你好嗎》，即是為求成為微弱亮光，是希望自己可以在自己的崗位帶出一點的光明，去保持自己的光明，這樣才可以照亮個世界。你一定要保持自己的健康，保持自己的頭腦，然後再去面對，用一些生活智慧去面對我們現在的生活和整個大環境。咁，但係你要知道，你行呢條路唔係孤單嘅。當覺得絕望嘅時候，要對自己有自信，要有信心可以跨得過去。我哋一起撐著過咁樣。